Hello， 又係我 Sally 啊！我哋每個禮拜六都會同大家分享影音同埋科技界嘅最新資訊。而家因為疫情嘅關係，我哋都冇辦法去戲院睇戲。如果你係家庭影院嘅發燒友，又想喺屋企添置一啲新器材，嚟緊關於投影機嘅資訊咧，可能可以幫到你喎。另外，今個星期喺市場上面出咗幾款新嘅無線耳機，唔知又啱唔啱你心水呢？即刻開始今期熱話。JVC 公布最新 4K 投影機 DLA MP5 同 DILA 高階投影機系列，最大分別就係用上投影機燈泡取代雷射光源，但係輸出強度仍然可以維持喺1900流明，最高解像度可以達到4096×2160，明暗對比度達到40萬比1，對應 HDR10 Plus 晶片影像處理器，兼容 4K 120Hz HDMI 2.1。對新一代 4K 遊戲玩家嚟講係非常之吸引㗎。預計3月就會喺英國上市，售價就係7500蚊英鎊，換算港紙就即係79700蚊左右。而同系列嘅旗艦級 8K 投影機 DLA NZ9 身價就接近25400英鎊，大約就係27萬港紙啊。所以 DLA MP5 對一般玩家嚟講咧，都係更加易觸及嘅。Samsung 新旗艦 S22 系列手機計劃喺2月初發布，型號包括 Galaxy S22、S22 Plus 同埋 S22 Ultra 3款。早前網上亦都有產品實物圖流出，見到 S22 同埋 S22 Plus 嘅設計延續咗 S21 系列個性，線條圓潤，採用3鏡頭設計。而消失咗1年嘅 Note 系列或者會以 S22 Ultra 嘅名號回歸。體積最大嘅 S22 Ultra 明顯更加似 Note 系列設計，採用左右曲面螢幕同埋5鏡頭，將會支援 S Pen。不過暫時未知 S Pen 可唔可以收納喺機身之內啦。全文售價分別係899、1099同埋1299美金，換算翻港紙就大約係7000蚊、8500蚊同埋1萬蚊港紙。打算換新手機嘅朋友咧，記得要密切留意我哋嘅報道啦。Jabra Elite 系列加入咗新成員 Elite 4 Active， 採用人體工學設計同埋具有 IP57 防水防汗嘅功能，內置 Alexa、Spotify Tab 以及 Google Fast Pair 功能等等。耳機擁有專利 Hear Through 聲音透傳技術，附帶主動降噪功能，配備4個擁有特殊防風物料保護嘅收音咪，令到通話表現更加理想。官方定價就係999蚊港幣，擁有海軍藍、石墨灰同埋薄荷綠3色選擇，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相熟嘅鋪頭嗰度試下啦。Sharp 公佈將會喺2022年推出嘅指定型號電視系列加入 DTS:X 音效支援，當中包括 70DN5EA 以及成個 EQ 系列。EQ 系列採用咗無邊框屏幕，支援 HDR10、HLG 同埋 Dolby Vision 影像輸出。入手門檻係650蚊英鎊，換算大約係6910蚊港幣。兩款型號預計會喺今年2至3月期間推出。預計 Sharp 好大機會係為咗支援 Disney Plus 即將加入嘅 IMAX Enhanced 音效而鋪路啦。Shure 啱啱發布咗 Ionic 40頭戴式降噪耳機，主打輕巧同埋功能齊備，搭載40mm 單元，有4個降噪用收音咪，以及2個通話用波速成型嘅收音咪，可以提供到3種等級主動降噪，支援環境聲模式。用家可以透過 Shure Plus Play App 自定義聲音 EQ， 對應藍牙 5.0， 支援 aptX HD 編碼。啟用主動降噪狀態下，可以提供到25個小時嘅電量，支援快速充電，有黑白2色選擇，建議售價就係2418蚊港幣。同場亦都發布咗 SRH440A 同埋 SRH840A 專業監聽耳機，兩款耳機都用上咗簡約設計同埋40mm鋁磁鐵動圈，耳機經過輕量化處理，喺佩戴舒適感上面有顯著嘅提升。建議售價就分別係968蚊同埋1448蚊港幣，以監聽耳機嚟講，相當有親和力啦。Beats Fit Pro 耳機將會喺1月底喺香港推出，搭載 Apple H1 晶片，可以對應頭部追蹤 Spatial Audio 功能。新耳機有耳翼設計，支援主動式降噪、通透模式、Siri 語音助理、自動切換裝置以及 iOS 專屬 Find My 功能。
外形設計同埋聲音個性都偏向運動用途，同商務休閒取向嘅 AirPods Pro 形成咗強烈嘅對比。開啟透音模式之後，可以連續使用6個鐘頭，充電盒可以額外提供21個鐘頭使用時間。Beats Fit Pro 最大優勢就係同時可以對應 iOS 同埋 Android 系統，能夠喺2個系統中進行各式嘅進階設定同埋更新升級。而 Howard 最近亦都為 Beats Fit Pro 進行咗一次詳細嘅測試，唔知佢又會點樣去評價呢對耳機呢？記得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更新啊！今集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like 條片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仲要撳埋個鐘仔喎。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